中咗啊？係咪中咗啊？好似咁冇力咁樣嘅，中咗都唔知啊！等佢仲喺度等啊！私立仔啊，真係等佢仲喺度等啊！完全係我話啲食咁耐未食完嘅咧。唉，第一條啊，養住佢先啦。冇勾到啊！食咗啊！哦，咁樣搞法。哇！一嚟啊中啊！呢啲唔對得㗎，養魚嗰啲唔對得㗎，唔好對啊！俾人話㗎。你揾啲冇網兜住嗰啲，好似呢度呢啲有啲冇網兜住嗰啲先得。係喎。係嘛？上次嗰個係咯，因為我見到佢游出嚟，咁啲咪抽到佢。你解勾咧，你唔好夾得咁死，應該養翻生佢喎要。因為揾條毛巾包住佢。跟住吉我嘛，你知啲錢。揾條毛巾包住佢先。喺嘴嚟嘅就好容易整嘅啫。你養生佢先。養生佢啊嘛，因為死咗會好臭啊。阿叔話要即湯㗎，媽，如果你唔知。係啊，你攞個鉗解咗勾佢啊。有冇解唔解到啊？解到，好容易解咯，呢個喺個嘴邊。好。我見到咁多斑點嘅喺呢條橋，好多點啊嗬，好多點點喎，覺得係。用青蟲。佢用嗰啲連理啊，嗰啲淘寶買嗰啲啫嘛。你可唔可以整兩粒俾我？你試下。不過放喺度等下先。哇！你有隻啄我，褪後先就褪後睇下有冇嘢啄我。都唔啄我喎。係喎，真係有嘢啄我。中唔中？哇！好似好扯咁樣喎。哇！好扯喎。真係三叔喎。三叔波。哇！勁好扯喎。影張相啦，不如就咁定住張相啦。企埋嚟啊！企埋嚟。三叔啄完一陣間又唔啄，係咪食咗呀？好似係食咗喎。真係食咗。又有啊？咁好嘅嚇？呢條沙律啊？
呢個毛巾嚟。我知。你次次都係中呢個我嗰個領悟鈎喎，唔係中你嗰個泥媽鈎喎。我全部唔係泥媽鈎，換咗啦。換咗啦？斷晒啊！哇，鈎得咁實嘅喂！斷咗。再綁個。綁唔到，斷晒。又係老虎啊！係咁中老虎喎！嗰個鉗去咗邊啊？喺你嗰度啊？頭先你騎嘢㗎嘛？唔係啊，你嗰個老虎鉗咪你要擺喺度嘛？唔通我擺啊？入咗球又，夾硬掹佢掹翻個鈎出嚟，等佢拉條魚絲。哎呀，咁樣出翻嚟。哇，中啊！睇住個拉桿啊！咦，唔係喎，都 OK 啊！呢條咩嚟啊？呢條係絲鴨嚟喎。啊，唔係喎，呢條係黃腳鴨嚟喎。係喎，黃腳影張相咁啊要。細細地都好啦。居然有黃腳添喎，我仲以為絲鴨啊。咪先啊！哇，嚟嗎？哇，好似好扯咁樣，又係三叔啊！好扯喎！入咗扣啊！係喎，入咗扣。嗰個解鈎喺邊度啊？哇！我見到支竿攣晒喎，真係。我以為泥媽嚟嘅，因為嗰位係泥媽揸埋啊！中啊！又係，咦？石狗喎，唔係老虎。翹咗我條絲啊！係噃，又翹咗我條絲喎。係咪我中㗎？究竟？唔係，你遞過嚟啊！遞過嚟啊！
我攞唔到啊！我都話石狗喎。係。橋咯。跳咗幾下。咦？呢條大啲喎，呢條沙腩幾好扯喎。勾嘴邊啊？嗰啲魚淨係食你啲脷啊，唔食我啲脷啊。唔係啊。衰魚嚟啊！衰魚。淨係食你啲嘢啊！你啲卧底嚟。中咗唔知啊？絲南。哎呀，吉到我添。有乜咁煩㗎？等我一陣先，等我落咗去先。哎呀，頂你啊！走佢。哇！沙掹。哎呀，甩咗。哎呀，再釣過啦。點解會甩嘅啊？你有幾號鈎啊？係啊，好阻水喎。冇撈機啊！都唔關撈機咩事啊！你一上咗水面你甩啦，根本上冇可能撈喎。撈都撈唔切。好慢啊！超慢啊！有沙貓，好多魚喎呢度真係。好雜啊啲魚啊！雜到乜魚都有。